介紹你嘅新款俾我識先。呢個我真係超級中意就係 NAD，我哋人體本身已經有啦，不過我哋隨住年紀咧下降咧，咁就好似一路已經就嚟斷崖式咁樣，冇晒啦。咁我哋就靠搽上去我哋面部咧，就係補充翻我哋嘅 NAD。你食落去咧，可能去咗房分散咗。我當你食日都冇1兩去到個皮，要指定去個面度啊，大佬。所以我哋就係針對性就係淨係搽喺個面，就幫我哋修復翻我哋皮細胞嘅 DNA。改善你嘅膚質，即係唔係話你翻去5年前、翻10年前，你5年前、10年前都係多斑，都係冇孔大，都係可能皺紋多，容易出斑，冇用。佢呢個係改善你成，令到你咧係乜嘢都可以。就係我話頭先係無孔大啦，因為油啦，油嘅成分就係油同埋乾啦，混合性皮膚咧，我發覺我自己都改善到。咁跟住咧係令到我嘅皮乾燥冇晒，尤其是我成日都話嗰啲粒粒，我以前可以令到我哋爆瘡。我都係嗰種嚟嘅，個下巴。我由10幾歲已經有啦。我都係啊，咁啱嘅。係啊，我就係用咗佢之後咧，其實呢幾個月係一粒瘡都冇爆過。我比最勁係咩咧？我幾個月前見到而家見佢咧，我覺得佢個皮膚又光澤咗啦，冇咁潮水啦。同埋又白咗啦，真係佢話佢用咗，佢一嚟到就同我講：喂，呢個一定要用呢個，一定要用，講1000次 OK。跟住到我做直播嘅時候，我都講1萬次，大家一定要加呢一個。呢個係我覺得係依家係必嘅，同埋而家係咧最 hit 嘅產品嚟嘅，我想講。佢仲要咧，中意到係咩咧？佢中意到佢所有嘅新拉嘅嘢，全部都加晒 NAD 啦 OK。因為 NAD 係。我覺得暫時嚟講係最有效果好好，效果真係好好，同埋快。攞下貓紙先，咁樣咁好咧，咁佢入邊咧有維生素 A 啦、B3啦、C 啦同埋幹細胞嘅。咁入邊咧佢最勁咧嗰個輔酶咧可以幫你更新到你本身自己嘅皮膚去改善到入邊啊。咁呢個 NAD 嘅成分係好足，唔係話喂我加1滴咁樣就叫做 NAD 啦。你哋嘅團隊會點啊？我哋一定要加5%。如果加得太多咧，其實亦都吸收到 NAD 個份量咧係非常之緊要，但係我哋咧係要足5%先至做到我頭先所講嘅。因為佢哋有做臨床嘅，咁我哋今日咧做緊超癲優惠價，原價係1099，咁你出邊咧其實講真佢買相同質地嘅精華咧，基本上2000幾蚊起跳嘅啦，因為我哋有一半減咗呢個廣告費，一半減咗呢一個鋪租。咁我哋今日直播價係680蚊嘅，買4支就199。喂，寶寶話買4支咁多，點解我建議大家買4支咧？因為好簡單，你買4支價已經慳咗800幾蚊㗎啦。第一，第二，我哋送多價值2000蚊嘅嘢俾你，面霜嚟嘅，但係佢好似精華質地嘅。但係咧呢個面霜咧就係我哋冇得賣啦，但係佢係膠原蛋白，我之前都有做過，生態，但係我又 upgrade 咗佢咧，因為就係加咗呢個嘅 PDR 咧，同埋加咗美白嘢啦，咁所以咧呢個冬天用嘅，因為冬天我哋需要滋潤同埋保濕我嘅皮膚，同埋我哋嘅膠原蛋白咧係流失得好快，所以咧搽晒所有精華，最尾咧就係搽呢個嘅面霜，就激到晒你成個冬天嘅保護我哋嘅皮膚。同埋佢哋嘅皮膚團隊講過啦，就係如果攞瑞士最靚嘅嘢俾你哋香港人用咧，50% 功效嘅啫，因為唔啱天氣，啱唔啱啊？咁我哋呢一個特別調配到香港嘅天氣，適合香港人使用嘅，真正希望發揮到可能超過90%接近100%嘅，你買每1蚊每1毫都係佢哋嘅皮膚嘅。咁寶寶話我買唔晒4支咁點算啊？但係喂送成2000蚊嘢又平啲喎，咁可以點啊？咁你哋可以夾埋我哋個膽嘅水光嘅護膚精華，又或者係呢一個嘅外泌體精華，咁你哋想知資料咧可以問同事攞嘅，咁我哋等陣間都會介紹俾大家。